點解拜佢嘅？行行都有天師嘅，三行拜老班，戲行拜華光，做我哋呢行咧就拜豬八戒啦。菩薩有邊個鹹濕㗎？係得佢啫嘛。我知道你係收租佬阿擠嘅契女，不過你間嘢係唔合法嘅，我絕對可以拉你。Miss， 大家唔好歡喜住啊！哦，點解？沖涼先。咁好。光頭佬，我個女啊，而家唔讀呢啲咁嘅學校啊，你要死啊！咪走。女人食豬咧，始終都要俾人，不過要醒少少，唔好好似我當年咁戇居，兩嘢就有咗你。合作咗啫，我都未試過有晚好瞓過，不負喺度長大。我見到每一樣嘢，都會諗起佢。嘢都係睇我哋唔在眼內嘅啫。如果俾佢坐埋館，即係冇人撳得住佢啦。大佬。